中年後過得簡單一啲，活得像隻貓，隨時整理好自己。4個慢活秘訣，讓日子鬆弛有道。貓咪學分1：珍惜自己。第2：永葆好奇心。3：勇敢說不。4：活在當下。本文摘自艾波著我嘅簡單生活練習，從衣櫃到心靈嘅斷捨離，擁有80分就好嘅美好生活。大家好，我係心齋。日子越忙碌，越嚮往簡單舒服嘅生活。我嘅簡單生活練習，作者艾波喺同貓咪相處嘅日常體會到，不如活得好似一隻貓。佢分享咗從自家2隻貓身上學到嘅4種智慧，更能平衡生活裏邊嘅忙碌同埋休息、探索同埋專注。呢啲簡單卻深刻嘅哲學，或許正係舒緩壓力、重拾動力嘅關鍵。或許呢啲貓咪學分亦能為你嘅人生加分。貓咪學分1：珍惜自己，隨時整理好自己嘅狀態。首先，無論喺乜嘢情況之下，都要好好整理自己嘅狀態。相信養過貓嘅人都知道，貓咪每一日係會花好多時間幫自己清潔身體，可能係食飽咗之後，或者係啱啱瞓醒眼蒙蒙嘅時候，亦可能係無所事事嘅下午。唔管係乜嘢時候，佢哋都會透過舐毛整理自己嘅氣味同埋清潔。養貓之後，我先至知道原來貓咪嘅舌頭上面有倒鈎狀嘅構造，就好似一把梳子，可以透過舐舐呢一個動作，將身上嘅毛髮梳理乾淨。除咗清潔並去除異味，舐毛亦有舒壓以及促進血液循環嘅好處。貓咪可以透過佢幫自己按摩並調節身上嘅濕度。唔同於人類通常為咗出門而打扮自己，貓咪對於整潔嘅堅持唔係為咗俾邊個睇，而係一種生活態度。每每睇到佢哋仔細整理自己嘅樣子，好似亦喺度提醒住我，每日花啲時間整理好自己嘅狀態。呢個係生活裏邊好重要嘅任務。貓咪學分第2：永葆好奇心。新事物自然登場。第2個我從貓咪身上學到嘅功課係保持好奇心。我哋總花好多時間懷念童年嘅美好，當然嗰啲逝去嘅時光係好令人嚮往。但係其實而家嘅我哋，不管喺能力、知識同埋物質上面擁有嘅，都比細個嘅時候嚟得多。咁樣令人懷念嘅到底係啲乜嘢呢？我諗好大一部分係對凡事保持開放同埋好奇嘅心態吧。Maru 同埋 Chibi 基本上都不出門，每一日生活喺同樣嘅環境裏邊，咁樣看似單調嘅生活，卻能感覺佢哋都過得挺有趣味嘅。不管係角落放住嘅紙箱，或者係換個位置擺放嘅沙發墊，常睇到屋企2隻貓咪用探索嘅姿態同好奇嘅表情，小心翼翼探視呢啲物品。雖然一直關喺屋企裏邊，卻從來唔覺得無聊。睇住佢哋，有時候亦會想起細個嘅自己。就算每一日放學返屋企，都走住一樣嘅路，仲係能喺途中揾到啲有趣嘅新事物。
可能係秋天路上夜來花香嘅氣味，或係鄰居家門口可以攞嚟塗指甲嘅鳳仙花開咗啦，甚至係路旁嗰個好似人臉嘅石頭被移位啦。反觀長大後嘅自己，喺忙碌嘅工作日程裏邊，出門同埋返屋企路上，好似只剩下無意識地劃手機打發時間，亦唔記得到底睇到啲乜嘢。開始同貓咪一齊生活，我漸漸體會好奇心嘅重要，唯有打開自己嘅覺察力，先至能夠體會生活帶俾我哋單純嘅喜悅。貓咪學分3：勇敢說不，係對彼此嘅珍惜同埋尊重。一直以嚟，學習社會化嘅過程係我哋成長中重要嘅一環。從開始接觸語言、學習知識、練習同他人相處，到出社會利用自己嘅能力賺取報酬。喺呢個社會化嘅過程裏邊，我哋漸漸喪失表達自己真實意見嘅能力，尤其係拒絕別人嘅時候，因為擔心喺別人心中留下不好嘅印象，總係提前就想好拒絕嘅藉口，以免傷咗和氣。喺不知不覺之中，我哋或多或少都喪失咗說不嘅能力。喺同貓咪相處嘅過程裏邊，我發現佢哋就算喺中意同埋親近嘅人面前，仲係能大方說不。我哋屋企嘅2隻貓咪通常都以不回應嚟拒絕我不合時嘅邀約，例如佢哋喺度休息或者係整理毛嘅時候，唔理我點樣叫都冇反應。呢一點對於從細同狗狗一齊長大嘅我嚟講，一開始有啲唔習慣。後嚟我發現貓咪咁珍惜自己嘅態度，反而讓我更珍惜同佢互動嘅時光，同時學會觀察佢哋嘅生活，以便安排適合彼此互動嘅時間。呢個讓我學到同人相處嘅時候，若想要他人尊重我哋，就要學會喺適當嘅時候說不，為自己保留一啲空間，明白優先順序嘅重要性，唔單止能讓相聚時光更珍貴，當你向朋友伸出援手嘅時候，亦會顯得更特別，真係一舉數得啦。貓咪學分4：活在當下，專注此刻就好啦。另一件我喺貓咪身上學會嘅事，對我嚟講亦係最困難嘅事，就係活喺當下啦。我嘅膽子唔算大，又時時對不確定嘅事憂心，大至人生規劃、未來嘅期許，小至明天嘅會議報告有冇準備好，或待會出門會唔會漏帶乜嘢東西，常陷入各種對未來嘅擔憂而不自知。對於未來有規劃同埋目標固然係件好事，不過有時候亦會因此忘咗關注當下嘅美好。跟貓咪一齊生活嘅日子裏邊，我發現佢哋非常忠於自己嘅喜好同當下嘅心情。碰到中意食嘅東西，馬上就吃精光；聽到窗外嘅鳥叫聲，立刻睜大眼睛，並將身體移動到最佳位置，興奮地觀察窗外動靜。到咗想要瞓覺嘅時候，唔理點樣叫都唔醒，安穩地瞓喺自己中意嘅角落。我目前雖然居家工作，有時候卻好似喺辦公室上班一樣，一
不小心就坐喺電腦前邊忙咗時間，偶爾離開工作間去倒水嘅時候，睇住兩隻貓各自做住當下想做嘅事，我亦會提醒自己，自律固然重要，但係適時放下手邊嗰啲必須處理嘅事務，慢落嚟同佢哋打聲招呼，或係一齊袋住休息一下，感受當下嘅心情以及身處嘅環境，藉由呢一種片刻嘅關機，幫自己隨時充電。而嗰啲我哋以為重要嘅任務，就算稍微延遲5分鐘再開始，大部分都無關緊要㗎。每個人嘅生活裏邊或多或少都會碰到自覺不足或者係感到挫敗失望嘅時候，更唔好講喺科技快速發展、資訊量爆炸嘅現今社會，學習多工同埋高效嘅生活早已係現代人必備嘅生存技能。不過，如果我哋偶爾能暫緩腳步，提醒自己活得好似一隻貓，用更簡單純粹嘅態度直接面對生活壓力，也許能喺忙碌嘅步調裏邊揾到嗰啲讓我哋感到舒心自在嘅片刻，重拾好好生活嘅動力。多謝收看，祝一切順利。點讚、收藏、按小鈴、訂閱全部分享。拜拜。